一斗車嘅老薑乸加一隻老雞乸，雙老合璧就可以解鎖一味名震中外嘅老廣粵菜薑蓉雞。秋冬天啦，感覺啲手腳唔夠暖嘅，試下呢隻薑蓉雞，晚黑熱到皮都爆啊！首先準備一斗車老過我阿爺嘅老薑，然之後用個不鏽鋼羹刮乾淨外邊啲皮，跟住用刀背雕到佢溶溶爛爛。記住咯，一定要用刀背啊！如果唔係一陣揸到你手斷都揸唔出啲薑汁噶。跟住落嚟將啲薑蓉裝入個紗布袋，屋企冇紗布袋嘅用你老婆啲黑絲襪都得嘅。然之後用盡你食拉嘅力揸出啲薑汁，薑渣咧就放埋一邊先。嚟調一個靈魂湯料，蠔油、生抽、花生油，再俾半包鹽焗粉，將啱啱炸出嚟嘅薑汁倒入嚟，大力攪勻佢，攪勻好啦，千祈咪搞死啊！我唔孭飛噶。然之後就請出呢隻60幾歲嘅老雞乸，用一紮牙籤插到佢周身窿，然之後將啱啱整好嘅靈魂料汁淋翻入去，浸佢半個鐘，等佢充分入味。趁呢個時間嚟炒晒啲薑蓉先，記住鍋入邊唔使油，直接將啲薑蓉倒入去，用中細火慢慢炒。呢啲菜係好少人教噶，幫我點個讚支持下啦！炒到啲薑蓉變成金黃色，滿屋飄香嘅時候，落少少鹽做底味就可以出鑊啦。跟住落嚟水滾之後咧，將隻雞放落去，開大火蒸佢30分鐘。出鑊之後，將佢斬成9964嚿，然之後將啲薑蓉鋪上去，淋上60幾粒蔥花，再將啲薑汁慢慢淋翻上嚟，就搞掂晒啦。薑蓉清香酥脆，雞肉鮮嫩多汁。冇老婆嘅學識咗呢味嘢，起碼可以娶到6個老婆啊！